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個係 Anson 羅文強，好多謝 ViuTV， 好多謝 Show Club， 多謝 Make a Feel 啦，多謝我嘅 AM 團隊啦，多謝 Mirror 11位兄弟啦，多謝監製 Edward Chan， 填詞 T-Rex 啦，亦都要多謝每一個中意 Hey OK 呢首歌嘅所有人啦，同埋神徒啦。跳唱歌喺任何嘅音樂當中，其實係冇分邊樣難啲，邊樣唔難。其實所有嘅音樂都一樣係咁艱辛嘅條路可以。所以我作為自己嘅崗位，喺每次推出跳唱歌嘅時候，我都想做到最好啦，將自己最有 passion、最有期望嘅跳唱嘅道路，我想行得好啲。所以希望大家繼續鍾意我嘅跳唱歌啦。Thank you， 多謝。多謝幫我填詞同埋作曲啦，仲有做音樂嘅所有音樂前輩。我好多謝 Mirror 嘅11位兄弟啦，跟住 AM 團隊梳化服同埋我最重要嘅神徒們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。好多謝 Show Club 啦，頒呢個獎俾我啦。好多謝每一位投票過俾我嘅神徒啦，同埋觀眾。我好多謝呢一年幫助過我做任何音樂嘅所有前輩啦、朋友啦，同埋所有幕後嘅團隊啦，因為佢哋嘅照顧我先可以做到咁多唔同範疇自己好想做嘅音樂啦。要喺度好多謝屋企人啦，因為屋企人今年都好體諒我啦，亦都要再次多謝神徒啦。因為你哋每一日都俾咗好多嘅能量我啦，我都知道我哋係互相 back up 大家嘅一個存在體啦，所以多謝你哋啦。咁我作為 Anson， 我會繼續做好我任何嘅音樂啦，同埋影視作品啦。希望下年再俾多啲驚喜大家啦。Thank you。香港面堂男歌手金獎得主 Anson， 多謝晒。係咪即刻後悔頭先講得太多嘢啊？依家再俾啲時間你講。通常先啦，幫你搞高個支咪。OK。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Anson 羅漢平，大家好。好多謝投票俾我嘅每一位觀眾啦，每一位神徒啦，每一位愛護 Anson 嘅人啦。我知道我過往呢幾年未必係有時候係做得最完美嘅時候啦，我亦都會有犯錯嘅時候啦，我亦都有演出得唔好、唱得唔好、跳得唔好嘅時候啦。但係好多謝大家咁包容我，而嚟緊我都會繼續出多啲唔同嘅歌啦，咁就繼 Hey OK 同埋 Heartbreaker 之外咧，我哋幫你一首歌咧，將會係唔同風格嘅歌嚟嘅，咁所以希望可以展示到一啲比較嘅 Anson 俾大家睇啦。咁係啦，無論任何事情都好啦 ，everything is gonna be okay。Hey Hey OK。多謝晒 Anson 羅漢平，獲得到我哋今晚超級頒獎禮最後一個獎項，恭喜晒！